大家好，我係周國巧兒 Frances Chow，好高興今日能夠同你哋有機會分享一個對我自己好貼心題目。呢個題目就係話講到我嘅兒女細個嘅時候，同埋我喺學校做駐校心理學師嘅時候，點樣用故事嚟引導我嘅仔女，同埋引導我學生解決日常發生嘅問題。其實我哋日日都好忙㗎，喺呢個忙碌生活嘅當中，我哋點樣能夠將信仰好自然咁帶進我哋孩子嘅生命裏邊呢？其實個答案比我哋想象中更加簡單，就係喺每日親子共讀嘅時間裏邊嚇。我今日同你哋分享嘅題目就係親子共讀，用故事來談饒恕，係坐而扎根，讓兒飛翔呢個系列裏邊其中一個題目。今日我講嘅同埋你哋一齊要讀嘅書，係適合4歲至7歲孩子讀嘅。其實故事就好似一個鏡咁樣啊！你睇到呢幅圖啊，呢個女仔你睇下佢望喺鏡裏邊，你睇到佢好開心、好驚喜，所以你睇到佢個樣就係咁樣啦啊！你睇到佢係有金頭髮，佢係一個 maybe 4、5歲嘅細路哥，所以故事一個鏡就係將事情反映出嚟，故事又係一樣嚇。我哋透過故事嘅角色同埋情節，我哋幫我哋嘅細路哥能夠理解佢哋嘅情緒同埋佢哋嘅處境。雖然好多書都唔係基督教嘅書籍，但係好多時我自己可以發覺到，響故事情節裏邊，我哋可以帶出聖經嘅屬靈信息。因為我哋嘅兒女或者我哋嘅學生係好能夠 identify，佢哋真係能夠對於嗰啲故事有共鳴，討論情節嘅時候，我哋就好能夠順其自然咁幫助佢哋用神自己嘅說話去處理佢哋嘅情緒啦。當細路哥聽得懂故事嘅時候呢，咁我哋就能夠引導佢哋接受真理啦。其實透過呢啲故事，我哋可以幫助佢哋能夠揾出實際同埋更健康、更合聖經嘅方法嚟解決問題。其實呢個方法我頭先都話係喺學校裏邊有用，因為呢個就叫做閱讀治療法 （Bibliotherapy）， 就用呢啲閱讀嘅書本嚟輔導學生。呢個其實係比用口頭講教導係更加有效用嘅。呢個方法其實適合所有年齡嘅人嘅，但係對細路哥嚟講咧，呢個方法特別適用，因為佢哋實在係好容易同呢個故事裏邊嘅主人翁咧能夠心同感受，咁佢哋就知道諗下，咁如果我好似故事裏邊嘅主人翁，咁我哋點樣可以解決辦法呢？咁我哋亦係好自然咁將實際嘅方法同埋聖經嘅教導佢哋啦。而且咧，親子共讀或者同學生共讀一本書咧，或者講一個故仔咧，有好多好處嘅，令到覺得雙方都會覺得好滿足，因為呢個係親密嘅分享嘅時光，佢哋會感到溫馨感到心與心相連，唔會覺得你係說教，唔會覺得你係鬧佢哋嘅。咁今日要分享嘅一本書咧，就係 Berenstain Bears 系列嘅裏邊一本書呢本書咧，我只係攞呢本書嚟做一個範例，希望藉住呢個範例咧，就講到點樣用親子共讀嘅方法。我哋唔淨止係讀書，我哋仲係要對話，一路讀嗰時一路對話，點樣幫助細路哥我哋未開始之前，先去做個禱告。感謝主，我哋可以藉住講同埋閱讀故事嚟陪伴我哋嘅兒女，明白兒女嘅感受同埋處境，而且尋找到行得通同埋合乎聖經教導嘅方法嚟幫助佢哋面對生活嘅問題。而更重要嘅，我哋係藉住呢個過程，我哋能夠享受到一個親密美好嘅時光。求主幫助我哋每一日願意騰出時間嚟享受親子閱讀嘅時間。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阿門。其實 Berenstain Bears 係呢個系列係好有名㗎呢個系列初時咧就係由 Stan and Jan Berenstain 佢哋係兩夫婦寫嘅。雖然佢哋唔係基督教嘅書籍，但係佢其中係包括咗講到道德同埋生活嘅教導，講到誠實、善良、
點樣同人哋分享，點樣服從命令，點樣有責任呢啲為主題嘅。後來佢個仔咧 Mike Berenstein 咧就將基督教嘅信息加入去啦。咁佢寫咗一系列嘅就係叫做 Living Light， 係基督教主題嘅系列。咁講到咧有聖經經文啦，講到禱告啦，基督教信仰課程，基督教嘅節期咁樣好多嘅書籍，梗係好受歡迎嘅書籍嚇。其實好耐以前，我細路哥細個嗰陣時都已經有㗎啦呢啲書，佢哋係響各公校同埋公立嘅圖書館裏都可以借到嘅，而且呢啲書咧已經翻譯為中文，後來又製造做卡通、電視集同埋 DVD 同埋有聲書嘅。我都話啦，我響我細路哥細個時，同埋我而家嗰啲孫細個時候咧，我都時時同佢哋讀 Berenstain Bear 呢啲書嘅。將聖經嘅真理融入喺裏邊，而家我屋企裏邊就有10幾本 Berenstain Bear 嘅書啊。咁我哋今日講嘅係乜嘢嘢咧？我哋呢本書咧就講到饒恕，係咪你時時都諗到我哋細路哥好多時受到委屈之後咧，一直都唔肯放下嚟，一直都係發嬲，一直都唔肯原諒其他嘅人。咁點樣咧？咁我今日就同大家一齊透過 Berenstain Bears 嘅 Forgiving Tree 嚟講到幫助細路哥睇到點樣學饒恕嘅功課。當細路哥先係聽得懂故事嘅時候，佢哋就會明白真理啦。如果你冇呢本書咧，響呢個YouTube 呢度咧，你係可以點擊呢個HTTPS URL 度咧，你就會打開，你就會一路跟住可以聽到同有畫面啦，嚟睇到嘅係一本有聲書嘅。好，咁講到乜嘢嘢咧？原來呢個故事嘅內容就講到小紅哥哥佢生日嗰日，佢爸爸就送咗一個單車俾佢啊，全新嘅單車，咁梗係好開心啦！好多小朋友一齊去 party 啦，喺個 party 裏邊，咁佢個表哥咧又係請咗去個 party 裏邊，咁佢表哥咧就話我想借你個新單車出去踩一踩咁啊，咁佢俾佢踩，點知咧佢就一撞咗個單車去嗰個棵樹度，咁個車輪咧就歪晒啦，咁樣梗係啦，小紅哥哥開始嗰時係會發嬲嘅，因為人之常情啊嘛，好發嬲嘅咁樣。但係呢本書就幫助我哋睇到點樣可以教導細路哥從憤怒裏邊變成饒恕啦。咁呢本書其實係冇講到聖經一句嘅說話，亦冇用到神一個字喺度所以我就覺得我會藉住呢本書，一本所謂 secular 嘅書點樣將聖經嘅真理帶到日常生活裏邊。因為我哋嘅小朋友好多時都係唔係一定要讀基督教書籍啊嘛，特別喺學校裏邊有好多書籍，但係佢哋唔係壞嘅書好多書我哋都可以將聖經嘅真理帶入去。咁呢個就係講到小紅哥哥點樣從憤怒變成饒恕佢嗰個表哥啦好，咁我哋讀呢啲書，我哋用對話式閱讀書籍嘅時候，咁我哋有一啲原則要守住嘅。我希望父母係先讀咗嗰本書先啦咁我亦有所有跟住咧嘅題目咧，重要嘅嘢我有中英文，因為我知道我哋父母或者聽中文會比較舒服，但有陣時我哋細佬哥已經中文唔係好熟悉，所以我已經將所有嘅嘢有英文，你可以用英文嚟同佢哋分享而且咧你亦係喺我 YouTube description 裏邊咧，你可以 download 下載呢啲中英文 notes 係 handout 咁原則係咩咧？就係話我哋父母好緊要就先聽我哋細路哥講嘅嘢，冇錯，我哋讀嗰個故事，但你希望佢發生共鳴嘅時候，就會將佢自己心裏邊所諗嘅嘢，佢嘅情緒，佢能唔能夠同呢個故事嘅人能夠 identify 發生共鳴講出嚟，唔緊要嘅。你覺得啱又好，唔啱又好，你聽佢講先，唔好快快脆脆要改正佢哋或者加入經文。呢個係聽完之後後尾先咁做，所以我會一條一條題目俾你哋討論嘅題目俾你哋，教你點樣帶出我哋想帶出嘅答案我哋要承認現實同埋孩子嘅感受，好似呢個故事咁。咁人哋當爛咗佢架車，咁佢梗係唔開心啦。呢個係現實，呢個 reality， 我哋唔可以講唔好嬲，佢係你表哥，唔可以嬲，可以咁承認係爛咗架車，咁佢咪
嗰個車路扁咗啦，咁佢以後就好難用嗰架單車啦嘛，佢梗係唔開心啦。咁我哋要先係俾我哋嘅細路哥講出佢嘅思想，唔好急住俾答案啦。我英文就唔講噶啦嚇，如果唔係就太多時間啦。咁我咧就同你哋寫咗6條討論嘅題目啊，從4歲到7歲嘅細路哥咧可以用第1到第5條題目。如果到你有7歲嘅細路哥咧，你就可以同佢咧講第6條題目啦。第6條係比較難，細個細路哥好多時係你要讀俾佢聽，然後就討論。但係到7歲，好多時有啲細路哥已經識得自己讀啦。咁佢讀完之後，你就同佢討論，唔使再一個字讀出嚟嚇。第1條題目就係話乜嘢叫做饒恕，或者點樣叫原諒別人呢？難嘅答案我先幫你哋預備，如果簡單答案唔會同你哋預備，呢個就比較難啲嘅答案，所以我寫咗出嚟。饒恕就話我哋選擇，呢個係我哋嘅 choice， 我哋做咗決定，唔記住別人傷害我哋嘅地方。第一樣就係話我哋 make 一個 choice， 我哋選擇唔記住別人傷害我哋嘅地方，而且我哋唔揸住我哋嘅嬲，哎呀我好嬲啊，好嬲啊，我好慘啊，猛咁喺度喊啊！呢個2樣我哋唔記住，同埋我哋唔執住我哋嘅憤怒同埋悲傷啊，點樣樣咧？我哋就解釋俾佢聽啦。其實饒恕對我哋自己係好有好處嘅喎啊！除咗我哋唔去報仇之外，去害人之外，同人哋打交之外，其實我哋饒恕咗人之後咧，好似送俾自己一份禮物，唔係送俾人哋一份禮物，送俾自己一份禮物。點解咧？我哋會感覺到好快樂，會感覺到好輕鬆，唔會話係一嚿石頭咁日諗住，哎呀，我要點樣同我表哥打交？我點樣要佢賠翻架單車俾我？我哋係重視我哋嘅關係，我哋覺得我哋關係同我表哥、同我朋友、同我老師、同邊個、同父母關係好緊要。而最緊要我哋帶出嘅信息，慢慢講，呢個唔使即刻講得出，咁講得太深啦。神係饒恕我哋，所以我哋亦係要將呢個饒恕、呢個善意分享俾別人，咁就得啦。一陣再講多啲嚇。好，咁英文呢度就係完全係直譯嘅啫，我唔再講啦。咁第2條題目。嗱，你睇到呢幅圖下啦嚇，爛咗架車跌咗落去啊！咁話點解有個時候饒恕人哋係好難呢？你等佢講，佢哋知嘅啊！呢個星期你覺得應該去同邊個人講你饒恕佢呢？或者對邊個人有恩慈，對人 kind 呢？等佢講啊！即係從個故事裏邊咧就跳出嚟啦，講到自己啦。咁又再俾佢諗翻自己，佢話你有冇諗到一次你做錯事嘅時候？需要別人原諒嘅經驗啊，有冇啊？梗有㗎，係咪？細路哥都會做錯事㗎嘛，我哋都希望人哋饒恕㗎嘛，我哋都會驚㗎，我哋自己都唔開心㗎。咁等佢講出嚟，你睇好多都係喺 feeling level， 喺個感受方面。好，咁你就問佢啦，因為佢要人哋饒恕啊嘛。如果人哋饒恕你嘅時候，你會感覺點呢？就問下佢，你會感覺到點呢？如果你自己嗱。倒翻轉啦！如果你原諒別人嘅時候，人哋點樣睇到神嘅愛呢？神愛我哋，希望我哋將神嘅愛分出去。所以當我哋饒恕人哋嘅時候呢，人哋就睇到神嘅愛啦。好，你前邊嗰6條呢，多數細路哥都到5歲，佢哋6歲都識答嘅啊。如果太細2、3歲咁唔識答就唔緊要嚇，就講咗個故事俾佢聽。但我希望你係能夠知道你細路哥嘅程度係幾多，你能夠有一個對話、一個討論嚇。咁第7條係難啲嘅，對唔住同埋真正改變行為有咩唔同呢？對唔住同埋真正改變行為有咩唔同呢？嚇，對唔住好可能只係 sorry 嚇，呢個係口頭講出嚟啫。但係真正改變行為就話，我唔淨只係覺得 sorry， 唔係對唔住你，而係我知道錯，我要我改變我行為，咁我嘅生命先有改變。所以我就話第7條就會難啲啦嚇。所以咧就到一個大啲嘅細路哥先會識答嘅。如果細個都識答係最好啦嚇。所以我哋唔好唔記得，好似幅圖片咁，我哋有機會就將耶穌嘅真理帶出嚟。雖然嗰本書冇咁講 ，Berenstain Bears 好容易咁帶出嚟嘅嚇。好，咁我哋再睇一睇。咁最尾嘅時候，咁我哋先講到話，
聖經裏邊有冇咁嘅章節啊？其實如果佢有主日學咧，就呢句已經成日佢哋讀過㗎啦嚇。我講中文先，但係其實佢哋多數識得用英文啊。歌羅西書3章13節，彼此包容，彼此饒恕嗱。2-3歲咧就係嗰度嘅啫 ，end up 響嗰度嘅啫，彼此包容，彼此饒恕嚇。但係到大個少少6-7歲咧，我哋就會教埋 Sunday School，主怎樣饒恕了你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就包含咗我頭先講嘅嘢啦。咁英文就 bear with each other and forgive one another。細個嗰時我哋就只係講 forgive one another， 但係主日學老師真係會講到乜嘢叫做原諒嘅，所以佢又解釋俾你聽。如果你唔識得點講，你就照住我咁講啊。跟住大個啲，我哋就會講 forgive as the Lord forgave you。耶穌點樣原諒我哋啊？咁我做一個總結，好短嘅視頻。但係一個好重要嘅視頻，其實藉住對話式嘅親子共讀，我哋時時都係引導，唔係教導。教導就話將呢啲真理放入孩子嘅腦裏邊，引導就幫助呢啲真理入咗我哋呢啲兒女、呢啲孩子嘅心裏邊。如果你諗一個畫面，教導就好似我哋嘅細佬哥嗰個腦啊。我哋好似打開咗個腦，將啲茶倒入佢個腦裏邊，將啲水倒入去灌俾佢頭腦知識。但係引導咧，我哋就開佢哋嘅心，將神嘅說話藏喺佢哋嘅心裏邊啊！我哋透過親子共讀嘅時間，我哋藉住提問、藉住討論、藉住陪伴，我哋引導佢哋發現聖經嘅真理。你睇到我嘛？由第一條一路一步一步引導佢哋，唔係一下子就講晒，問佢哋，等到佢哋能夠發生共鳴，特別係響嗰個感情方面我哋發生共鳴，要投依到佢哋嘅思想，就將真理進入孩子嘅心裏邊我哋藉住 Forgiving Tree， 唔淨止細路哥經歷佢哋嘅真理，又幫助佢哋日後懂得點樣活出饒恕人嘅真理。所以當孩子唔想聽道理嘅時候，唔緊要，唔好再囉囉嗦嗦講，先講故事，因為故事係比說教講道理係更加能夠改變我哋嘅孩子。好，思想與實踐，我希望你返去借到呢本書，或者向 YouTube同你嘅細路哥一齊睇呢本書。今個星期用親子共讀嘅方法嚟讀呢本書。如果你唔識得點做呢，你可以全部用我或者改寫我上面發出嘅問題用我嘅答案嚟參考，嚟同佢一齊開始有一次分享，一次親子共讀嘅時候，結束嘅時候可以問下細路哥，你覺得今次讀咁樣讀好唔好啊？如果你已經識得呢個方法咧，咁咪非常之好。咁你唔需要再讀呢本 Berenstain Bear。如果你識得，咁你就揾一本你細路哥好喜歡讀嘅書啦，你自己先睇先，然後諗下有冇聖經故事嘅真理可以帶出，我哋點樣可以幫助佢哋藉住各故事嘅角色同埋情節，幫助佢哋理解自己情緒同埋處境，用更健康嘅方法嚟解決生活嘅問題，將聖經嘅真理帶出嚟。如果你話哎呀我仲係唔識啊，咁唔緊要噶如果你話我唔識，咁唔緊要，我咧可以仲介紹一啲書俾你，呢啲都係 Berenstain Bear， 呢啲書咧就真係講到聖經嘅真理啦。咁你可以先係睇下，同埋同佢哋讀呢啲書先，咁你就習慣咗。Hey God Loves You 呢本書係點樣帶出 Golden Rule， 我相信你哋都知道啦。點樣帶出聖經嘅真理咁然後又講到真係復活嘅故事，Real Easter Story， 同埋咧講到點樣咧祈禱咁樣將聖經嘅真理帶出嚟。咁我好希望你哋真係嘗試。我跟住咧就會講到同小學高年級一啲嘅
細路哥讀書或者到青少年讀書嚇，喺唔同嘅頻道、唔同嘅書籍，都希望你哋收睇。好，我哋先係做一個結束嘅祈禱。親愛的主，我哋感謝你教導我哋做父母嘅點樣喺日常生活裏邊時時引導我哋嘅孩子明白你自己嘅真理。求你幫助我哋藉住故事走進兒女嘅世界。求你也幫助我哋嘅兒女能夠體驗到聖經嘅教導同埋行出真理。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阿門。好多謝你哋收睇，希望你哋繼續收看親子共讀呢個集。